歡迎收睇亂講嘢。今日我哋就會嚟到屯門嗰度行山。終點站呢就會去到藍地大街嗰度嘅。呢個呢都算係近年嚟我行過比較簡單啲嘅行山路線啦。首先我哋就喺屯門站嘅 B 出口出，期間呢就會經過屯門市廣場嘅。大家記得呢喺嗰度去埋廁所食埋個早餐先啦。咁我哋就由呢一個位置開始起行嘅。M200識唔識㗎？你哋點睇呢條標距柱？一條標距柱之間隔咗幾多米啊？唔知大家又知唔知道呢？我就唔知啦。行完山再講個答案俾大家知。咁我哋而家個位置呢，就喺井頭上村北呢一度嘅。咁呢度見到個牌寫住彩虹欄杆嘅，咁亦都係我哋呢個行山路徑嘅一個打卡點。咁一開始呢，我哋就會經過一啲村嘅，咁所以呢，都見到啲村落嘅信箱啊。呢度仲有間好舊嘅學校，不過就已經廢棄咗啦。咁沿路呢，都見到一啲鐵皮屋嘅。咁開頭呢條路徑呢都非常之好行，唔係好斜。行咗10分鐘左右呢，我哋就上樓梯啦。沿路上山都見到一啲非法搭建嘅鐵皮屋，跟住我哋就經過一個由行山人士建立嘅地方，入邊呢就擺咗好多嘅佛像啊、神像喺度嘅。咁呢邊呢仲有個亭啦，行前少少仲見到有人喺度攞山水添。相信呢度應該都係住喺附近嘅公公婆婆成日會上嚟做晨運嘅地方嚟啦。上到嚟呢度見到景色都唔錯，可以睇晒成個屯門。呢度有個私家嘅健身樂園，行完山仲可以上嚟做埋 gym 咁話添。終於嚟到我哋第一個休息站啦，個艇油晒五顏六色咁。唔通我哋就已經嚟到嗰個彩虹欄杆？等等，真係嚟到彩虹欄杆咯！嚟到呢度，我哋已經行咗40分鐘啦。大家都好雀躍喺度打卡啊！喺呢個位置呢，就冇乜樹遮擋，所以就可以一覽無遺咁樣睇晒成個屯門嘅景色。啱啱仲撞到有工人喺度補翻油添，大家小心啲啊，唔好挨咗落去欄杆度啊！據講話，成條彩虹欄杆呢嘅總長度就大概1.6公里嘅。呢條小木橋都係打卡位嚟㗎。行下行下，又見到一個自製嘅浮身艇。嚟到呢個地方呢，就叫做若夢園，就係有一啲行山人士呢，佢哋自己建立嘅。除咗見到一啲咧神像之外呢，都見到好多一啲自己種植嘅植物嘅。呢度零零舍舍有個座位對住個樹林。哇！行行下見到有野豬啊，好慘啊！佢喺度食緊人類留低嗰啲垃圾同埋膠樽。原來佢係一隻媽媽嚟嘅喎，食到攰晒就索性攤喺度唞下。隔籬隻豬仔好得意啊！原來仲唔止一隻豬仔添喎，佢就自己一個喺度揾食。
咁我而家呢，就上去涼亭休息下先，唞咗一陣啫，我哋好快又繼續行程啦。呢邊啲路呢，就鋪得靚啲嘅。不愧為觀音山啊！唔知邊個咁大膽擺到個觀音像出去一個咁難度高嘅位置嘅。喺呢一帶嘅山頭啊，都種咗好多松樹喎。呢度先啱啱係我覺得最難行嘅路段嘅開端咋。我隻腳呢係要踩入條坑嗰度行，要行得小心啲先。咁行到去前邊呢，我哋就快去到山頂嘅位置噶啦。上到嚟山頂呢個位置呢，就見到有個觀音壇喺度，咁都好明顯見到係有打掃過嘅痕跡嘅。咁真係睇嚟要好神心先可以上到嚟咁高嘅地方啊！哇！呢條路又斜又多石頭，不過呢度都未係最難行嗰橛，而呢個山頭上面呢，都好明顯比較少植被啦，咁所以呢，都好多啲沙沙石石喺條路度啊。跟住我哋就會行到一條比較崎嶇啲嘅上山路段啦，不過上山路段呢，都冇落山咁難。咦，前面好似有座建築物喎，係一間石屋嚟嘅喎，仲好似寫滿密密麻麻嘅字咁。行過去睇下先。原來上到嚟呢度會有個觀景台嘅喎，咁就不妨喺度打下卡啦。咁老實講呢，呢度風景就欠奉噶啦。望出去都冇乜特別好睇，遠處呢就係屯門新墟嗰邊嚟嘅。之後行返落山呢，我哋唔知係咪 miss 咗個路口啊？點解會行咗條咁難行嘅路噶？完全都唔係路嚟噶。不過好在呢，如果新手好啲嘅話呢，其實1-2分鐘就已經落咗嚟噶啦。因為沿路呢都種咗好多松樹啊，如果就快聖誕節嘅話呢，執一粒返去當係擺設都幾靚喎。咁嚟到呢個路口位呢，咁其實我哋就可以選擇落山啦，定係繼續向上行嘅。咁不過呢，我哋就投降啦。咁所以呢，我哋都係繼續沿住呢個虎地郊遊徑呢，向山下方向行啦。咁接住落嚟嘅路段呢，我哋就會一路跟住呢條河流呢繼續行嘅。呢度一路沿住個河水呢都叫做虎地坑嘅。咁呢度流落去嘅河水呢，最終就會去到藍地水塘嗰邊嘅。咁呢個呢係一個灌溉水塘嚟嘅，而喺香港呢，總共有8個嘅灌溉水塘。咁大家都知啦，屯門元朗周圍都好多農地噶嘛。咁呢啲水塘呢，就可以喺乾旱嘅時間呢，為啲農地提供到灌溉嘅用水啦。我發現咗有啲石頭咁樣綁埋一齊，唔知愛嚟做咩嘅呢？跟住又見到呢啲木柱，又愛嚟做咩嘅呢？如果係當欄杆用，點解唔索性整個欄杆呢？跟住行過呢，見到側邊有啲好似池嘅地方啦。我相信平時呢，都有唔少人會過嚟呢度玩水啊。咁喺 Google Map 上呢，都見到有個叫行者池啦，唔知係咪呢度呢？
呢邊嘅山路呢就比較窄，亦都冇欄杆，所以就要小心啲。行到嚟呢個位置呢，見到有間破爛嘅石屋喎，但係呢就俾啲樹遮住噶，所以呢出邊應該唔係咁多人發現到。地圖上都冇標示係啲乜嘢。咁我哋行呢橛路嘅時候呢，一直側邊呢都有條水渠喺度嘅，所以我哋行到呢都要攬嚟攬去嘅。同時都睇到一啲已經生咗鏽嘅喉管。呢度睇到一啲架空咗嘅水管，但係其實已經係日久失修噶啦。睇下呢度仲穿咗個大窿添。耶！終於嚟到藍地水塘啦！呢度似乎有條可以爬上去嘅山路喎。呢塊已經甩咗色嘅石碑係喺1957年起嘅，係用嚟紀念當年港督葛量洪呢幫呢個水塘揭幕。不過而家已經甩晒色啦。我喺網上面揾到原裝嘅石碑係咁嘅。喺山徑嘅尾段，我哋會經過一啲鐵皮屋同埋一啲自家嘅農地。出到去大路啦，原來呢度仲有個石礦場添。我哋喺呢度行出去，好快就可以去到藍地大街啦。好得意喎！呢度掛咗好多公仔啊！到咗藍地大街啦，睇下有啲乜嘢好食先。呢度都有啲舊式士多。喺呢度最出名嘅餐廳一定係季季紅啦。喺藍地村個牌坊隔籬呢，就有一間翠湖園林酒家。咁我哋就過去嗰度睇下有冇位飲茶啦。話時話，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喺片段開頭問大家關於標距柱嘅問題呢？到底 M28係乜嘢意思？同埋每條標距柱係相隔幾多米呢？答案就係 M28其實係麥理浩徑第200條柱，同埋每條標距柱之間係相距500米嘅。你又有冇答啱咗呢？咁今集就係咁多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 ，share 條片俾你朋友仔睇。最緊要就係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撳埋個鐘仔，下次有新片就即刻睇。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